妹，咁陳家樂，我問你啦，你當時結婚嘅時候講好咗，你哋屋企俾88000禮金我噶，你都應承咗噶。咁後尾你媽咪又話多，咁降到68000啦。咁我媽咪都同意啊，但係點解到後尾你都仲係未俾我爸爸媽媽？點解唔俾啊？唔係，你係咪俾我講佢先？阿哥哥係咪有咗？我俾咗係嘛？我俾咗，有冇俾咩？啊？可唔可以俾我講一句先啊？你講啊，哥哥啊，哥哥啊，點解你冇錢咧喺度充大頭鬼嘅？唔係話冇錢充大頭鬼，我都係為咗咁你有錢你又唔還錢喎？嗰20萬你又好輕易咁去買車喎？咁你有冇？我算睇明白，即係你哋幾個上嚟，即係羨慕嫉妒我有咁好嘅老婆係嘛？啊，你哋我哋嘅婚姻想破壞我哋嘅婚姻啊！唔係停一邊，大家冇同我哋講重點，冇同個男嘅講，呢位妹妹你幾多歲啊？你真係得意，你唔使聽佢，好得意啦！你真係啊！邊啊？唔係問你啊，呢位妹妹你幾多歲啊？26啊，姐姐。你26歲，你差20萬貸款，如果你還唔起你預期嘅話，你以後嘅人生會覺得好難過。同你講，妹妹，我想問你，阿哥哥真係28歲啊？講啊，會影響你。妹妹，係妹妹，佢阿哥哥係咪真係28歲啊？我肯定係28歲，我點解唔係28歲啫？你真係得意。妹妹你講啊，你收聲啦，問你咩？係啊，係佢28歲啊。但係把聲咁老餅嘅，咁老咧？你咩眼光？咁老聲生得老有乜問題啫？喂，你哋全部戴晒有色眼鏡睇人啫喎！而家我加上我都係為咗我老婆好啫喎，先買架車啫喎，大肚婆都未㗎。我舉手。阿姐姐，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係咪有咗小西瓜而家？係啊，有咗新。所以你嗱，我同你講，你聽我講，有佢冇能力還，但係我媽媽有啊，我仲有配家房啊。但係我妹妹，你聽我講，攞錢去填個信用卡啊。妹妹，你聽我講，你係有咗小西瓜，所以你個未來奶奶係唔會俾好多禮金你。第一，第二，我希望你將呢件事同你媽媽講。你先至26歲，我唔想你日後嘅人生好難過。你將呢件事同你媽媽坦白白，等你媽媽教你點樣處理。你唔好聽個男講嘢，姐姐。但係我唔想問我媽媽攞錢去填嗰信用卡。唔係叫你媽媽攞錢，你同你媽媽講，而家呢件事等你媽媽教你點樣處理，好冇？但係如果我講咗俾我媽媽知嘅話，我媽媽就會睇唔起佢咯。姐姐，你覺得呢個人值得你媽媽要睇起佢咩？你個未婚夫值得人哋睇得起咩？佢邊一點？你仲要維護佢做乜嘢？睇啊！點解睇唔起啫？你哋三個真係得意嘅，真係。喂，好多嘢，你都要俾個時間㗎。我一個廿幾歲嘅小伙子，我憑乜嘢可以攞300-400萬出嚟啊？你真係得意嘅，你哋真係以為個人啊都出嚟就要個金鎖匙出嚟啊？啊！你講氣炮啊，真係啊！哇！你都得冷知識啦，28歲哥哥，我話俾你聽啦。28歲哥哥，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唔係含金鎖匙出世，你咪撚去做生意啦。要借錢嚟做生意？我而家都只係喂，乜叫未撚去做生意？你自己去睇清楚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屋企冇錢就冇資格噶咯喎。我都係咁係要靠你自己賺到錢先去做生意。即係做乜嘢啫？你喺度阿所講咁多嘢嚇？你自己睇清楚啊嘛！我都想好奇啦。即係你先開出嚟，你落出嚟就掙2嚿金出嚟啊！點解你靠女人咁冇用？點解你條女刷卡你自己唔識得刷㗎？我冇刷卡咩？哇！你真係搞笑，啱啱上嚟講得唔清楚咩？我都有刷卡㗎。有幾搞笑啫？你可以申請啊！冇撚用嘅男人。申請卡㗎。加上我有申請，我都話做生意，你冇聽明白話咩？你哋三個啊，仲要我公講我老婆嗰個好正常咩？我真係覺得搞笑啦！你一樣嘅講呢啲講嗰啲嘅。我哋評論員，我哋咁多個評論員唔好講嘢，我哋而家講咁多都冇用。係睇阿姐姐嘅咋。我覺得做生意周轉唔嚟啦，借錢係正常嘅，好撚正常。但係咧，你啲錢周轉翻嚟，你應該要同你條女講，你攞去還翻啲貸款啦咁樣，你就唔應該攞去買車，你咪有病啊你！我又唔係唔還，我靠乜嘢？我講真啦，我都係還嘅。你哋而家就係嫉妒我講句唔好聽。係啊，有咁好嘅老婆揾到。其實咧，呢個哥哥咧，幾時講過唔還先？哥哥，記到你咩？哥哥，其實佢而家氹緊佢個女仔，佢而家講下咧，呢個女仔又開始針軟嘅。所以呢個女仔唔清死，我咪叫佢同佢阿媽講咯，阿媽會教你點樣解決呢件事，姐姐。因為妹妹我都同你講啦，我而家有咗唔係好大件事嘅啫，姐姐。有啲不如好平常嘅啫嘛。冇錯，就係因為你有咗，而家你帶住肚佢都可以咁對你，以後你生出嚟得死啦，冇埞企啦，好諗清楚啦。你執地都好過妹妹啊，執地都冇得執啊，一叫街都冇得你企啊，妹妹。你哋其實咧，點知我一個平時都對我幾好㗎。我話嚟，嗱唔好講嘢字，你哋唔好講嘢字，聽埋你妹妹講嘢先，妹妹你講下。
其實除咗呢一點之外咧，佢平時都對我好好噶，對我好照顧我噶。點樣好咧？講俾我聽下。喺日常生活中咧，佢都會比較細心對我。平時嘅話就係屋企啲家務都同佢一齊嘅時候，屋企啲家務都係佢負責噶。阿姐姐，阿妹呢啲嘢覺得係好啊，佢話有啲錢嘅啫喎，姐姐，好簡單嘅啫喎。20萬夠請個工人翻嚟啦，請個鐘點工有排你做啊，有排你請個20萬。唔係，我想講啦，其他嘢可以辦出嚟，但係你嗰20萬咧，佢啲錢翻得嚟，佢唔同你講話俾翻你還款，佢擅自買車，證明佢唔尊重你、唔重視你，佢食住你食，明唔明？而家仲有一樣啊！佢喺同啲女仔講係你係佢女朋友啊！你一樣，佢根本就唔當你係未婚妻啊！我話你知，而家咧就叫做女朋友，過多幾年咧，佢就話我老婆得絕症。唔係老婆得絕症。你諗下啦，阿姐姐，阿26歲妹妹，我想同你講咧，佢喺朋友圈咧就叫你做表妹，你覺得佢係真係對你好咩？喺度啊！你就叫我扮嘢喎？喂，係咪你哋啲老公從嚟未咁錫過你哋啊？唔係啊，你冇啲個婆乸咁啊，真係。你到時候咧嚟嘅時候咧，一個個嚟啊講嘢嘅時候，一個個嚟，如果唔係一齊講咧，會好嘈噶。林琴文長氣嗰啲婆乸真係。一群直接就係寂寞嗰啲怨婦，一個一二個都上到嚟啊！第陣間我問你啊，點解喺我哋結婚之前講好咗，你哋屋企俾8萬8嘅禮金我噶，你都應承咗噶？後面講到6萬8，你話多係咪？咁我媽媽都應承咗，但係到最後面又講到3萬8，但係呢3萬8你點解仲未俾啊？我俾咗啦，我冇俾咩？我俾都俾咗啦，仲要多出嚟嗰啲錢，我全部用嚟換晒，所有未來細路仔要用嘅嗰啲嘢，我樣樣我全部都用晒換晒啲啦。你唔係冇眼見，你有眼見到嘅買翻嚟嗰啲。你都大個，你老豆老母得你一個女，我梗係要保護得更好啲噶啦。哇！呢個阿小遠，咁你俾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媽媽而家幾唔開心啊！咁呢啲都算啦，係咪？咁你仲收咗我親生父母嗰邊啲錢喎？嗰啲唔係小數目啊！你仲要收咗18萬啊！咩意思啊？而且呢18萬係佢哋發信息俾我先知道㗎咋。你點解佢同我講啊？哦，你係有2個父母㗎。你有冇考慮過先？你有冇考慮過先，小飛？佢哋根本對你，佢哋有冇養過你一次？佢哋從來咁多年冇養過你。咁我問你，你會去問佢哋要咩？我都係幫你嘅權益去着想。你攞翻18萬，跟住你擺咗去邊啦？你嗰18萬攞嚟做乜嘢啊？你話俾我聽。18萬而家都喺度啫喎，咁你唔俾翻個妹妹？我舉手，大家唔好吵。喂乜嘢啫？喂，兩公婆計咁多做乜嘢？你哋真係搞笑啊！我問你。我落改啊，係嘛？我去爭取權益，我去做呢啲咁嘅嘢。我俾翻啲錢你啦，你告佢詐騙，告佢詐騙。算啦，你繼續講埋啦，妹妹你繼續講埋啦，妹妹。你告佢詐騙得噶啦。陳家樂，你係咪傻噶？佢根本都冇當我係親生女。如果佢當我係親生女，佢就唔會當時就細個時就唔會拋棄我啊！你而家攞住佢哋18萬，你有冇諗過我嘅減受噶？你係咪傻噶你？佢哋係你親生父母啊！你有冇考慮過？你咁樣一個人頂住兩面唔攰咩？你多一個父母愛你唔好咩？其實我一直喺中間度同你去維護兩邊嗰啲感情，去維護兩邊啲關係，我都好攰噶。問題你而家都係咁樣，我而家都係為你着想啫。我等佢哋良心都好舒服少少啫，做人唔好有遺憾。咁你嗰18萬攞咗去邊啊？哥哥仔，我舉手，我聽到問題出嚟啦，我舉手。姐姐仲有問我舉手啦，哥哥我舉手，你唔好講嘢。保管啊！我舉手俾我講，我聽出問題啦。你講。小遠，我聽出問題。呢個妹妹，妹妹，你而家呢個兩個係咪養父養母？你係咪俾你親生父母拋棄？嗱，哥哥，嗱姐姐，你哥哥唔會幫你領證，佢係喺度騙乜分？姐姐，你諗清楚啊！嗱，我講多句我撇啦，我講多句我撇啦。嗱，首先你唔知情嘅情況下，佢收咗嗰18萬告嘅詐騙。第二咧，呢個男嘅個表面上滿口仁義道德，實際上強詞奪理，整一渣男垃圾嚟噶。呢個係阿二玲講嘅嚇。我撇啦。你哋點解會中意戴眼鏡、戴有色眼鏡睇人咧？第時佢哋如果對阿飛唔好嘅情況下，我會把啲錢全部俾翻我，即係幫佢保管住啫。擺喺你度做乜啫？而家俾啊！俾你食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大家停啦，我仲嗌人。你等下先，哥哥，你聽埋人哋先，你哋做評論員嘅，你聽埋佢，你講埋咩冇可能啊？係咩意思啊？陣間我同你講啊，我得一個爸爸媽媽嘅咋，仲係而家嘅爸爸媽媽，我冇可能再去接受佢哋噶。點解咧？如果佢真係當我係親生女，佢就唔會拋棄我。佢而家嚟揾翻我咧，你知唔知佢係點解要揾翻我啊？係因為佢個細仔得咗血癌啊，白血病啊。知唔知啊？陳家樂，佢叫佢捐乜嘢？叫妹妹捐乜嘢？捐骨髓啊！
呢啲我都知道，但係有冇考慮過嗰啲都係你親細佬，加上人哋唔係只係叫你去做個檢查，我真係希望大家唔好關係鬧得咁僵。你始終都係有親生父母。28歲男人，28歲嘅男人，你啱啦。嗱，我當你啱啊，但係你如果攞咗18萬，你唔係應該俾26歲嘅妹妹去補身咩？咁點解你要擺喺你嗰度先？我唔明喎。我都話幫佢補本啊，冇聽明白咩？平時我都同佢補身啦，啲錢都係使喺佢身度啊，唔通使喺我身度？你個男人我使要使好多錢咩？你講啊，我又真係唔信咯。你做咩唔俾翻個妹妹啊？你夠還錢噶嘛？擺落去啦！你唔好喺度教衰人。你講埋佢先啦，阿妹妹，咁你然之後點樣啊？咁佢而家係冇俾喎，係咪？係佢攞住啲錢？係啊，小姐姐。但係陳家樂，我同你講，我係絕對唔去配型嘅，我而家有咗，但係我已經真係受夠咗你個一系列嘅動作啊！你以前都唔係咁噶，點解你而家變成咁樣嘅？我真係唔知邊一個係真正係你嘅，你令到我好陌生啊，陳家樂。你等我冷靜一下先。我話俾你聽啦，我聽得出啦，因為你咧好易得到錢啊。但你爸爸嗰邊係可以俾到20萬你嗰個親生嗰邊咧，即係兩邊家庭條件都幾好嘅係咪？真係唔錯，佢咪睇住你咯，因為你有錢咯。你唔好聽佢哋講先啦，佢哋成紮都唔清楚你嘅情況嚇。你親生阿爸你講晒出嚟啦，係嘛？退翻俾佢哋啫嘛。如果第時嘅話，係嘛？呢啲嘢都係咁樣㗎，係嘛？我都係幫你攞住啲銀紙啊嘛。加上啲錢係咪使翻喺你身度先？你一個嚟啊！食住嘅嗰啲嘢。冇錯，我補充多一句，冇咁嘈。嗱，你揸住18萬為佢保管，但係佢而家卡住20幾萬債務喎，點解唔還清佢咧？我都話會有還得嘅。真係人啊，企個前20幾萬債務點還啊？你揸住18萬啊，俾佢還清佢啦。我都會幫佢還嗰啲，邊個做晒好計劃咁所有一毫子都冇還過，唔好理都會啦。係咪冇做計？係咪冇做啲用錢嘅計劃㗎？萬一啊，呢筆錢啊，如果呢筆錢使咗佢親生父母有對佢唔好咧，你哋有冇考慮過啊？到時候啊，把筆錢退翻俾佢親生父母啊，我都希望對佢好啲啫。阿妹妹，你聽唔聽得出問題出嚟啫？妹妹，你聽唔聽得出啫？你聽唔聽得出？你個細佬係喺度還喎，你都冇還，陳家樂。咁咪即係佢唔還住咯，佢唔會還俾你咯，你還咯。阿妹妹，你呢個男朋友係騙乜嘢分㗎？我唔該你攞法律嘅武器保護自己啦。你有冇考慮過？你唔好聽佢哋講先。阿小飛，你而家呢啲嘢，呢啲銀紙，等我講兩句。我哋養細路係咪要錢先？上邊個哥哥等阿叔講兩句啊，下邊嗰個外父你講。呢個男人啊，極品嚟嘅啦已經。點解？呃埋兩邊嘅錢。你同人哋個養父攞18萬，你問過你嗰個女朋友咩？係啊，你都冇問過人哋意見。仲有一個，唔係啊，生父嗰個養父嗰度，其實佢兩家人都唔係好有錢嘅。我話俾你聽，呢個人嗰個女嘅兩個老豆都唔係好有錢，但係呢條咁嘅友仔真係極品嚟，你呃得好叻。但係呢個女人就係最蠢嘅。你收人18萬，嗰個女嘅唔肯去捐嘅，你怎麼辦？你係咪累死咗人哋？仲喺度大聲夾惡講嘢，你而家係人渣中嘅人渣啦，大佬！喂，你呢個阿哥記啊嚇！我邊有話佢唔我一定要去捐啊嚇！咁而家唔去捐，你點解要收？我都冇話。點解你要同嗰個女朋友收咗嗰筆錢？即係暫時喺度有錢有好有錢嘅時候就會還㗎啦。加上阿叔點解你要收佢筆錢啊？嗰18萬係保證金嚟㗎，我即係暫時保管呢啲錢對佢哋嚟講。你屁事咩？你保管係唔係啊？嚇！姐姐，關你屁事啊！使乜你保管啊？冇錯啦，你死而家真係壯力健啊！使乜你保管啊？你快啲講啊，妹妹！佢都係成個心軟，佢都係。妹妹，你覺得呢個男仔點樣㗎？究竟？喂？我都唔知，我而家都好迷茫啊！迷茫乜鬼啊？你迷茫啲乜鬼啊？套幾多個月啊？你個西瓜？妹妹，嗱，你更迷茫得好，你去起訴呢條友仔攞翻晒啲錢，你唔能夠嫁佢嘅呢個人，你就係一個提款機嚟㗎啦，你係一個提款機嚟嘅啫。佢對你硬好妹妹呢個西瓜？佢又唔係對你好嘅，佢係對你嗰啲錢好。3個多月啦。幾多月話？3個月，我諗你諗清楚啦。呢個咁嘅人渣做個 BB 嘅老豆值唔值得咧？你自己諗清楚。問下你啊，你個心態係點樣㗎？我想問下陳家樂，我已經碌咗20萬俾你啊，而家你做咩又去攞佢哋18萬啊？咁樣唔得㗎，你一定要將啲錢還翻俾人哋啊！如果唔係，你唔係個男嘅唔得，唔係個男嘅唔得，係你唔得啫。佢而家呃咗你啲錢，呢個哥哥啊，不如咁樣啦，你先將啲錢俾翻呢個妹妹。你唔好聽佢哋講先，小飛，你要明白，我哋都就嚟結婚㗎啦，係嘛？你都要快做媽媽嘅人啦，啲銀紙都係俾細路唔好睇。
佢哋喺度阿支阿左喺度教你，有乜用㗎？我到手，真係啊！哥哥，你可唔可以而家先將18萬還翻俾妹妹先？可唔可以？我都話我下個月會還㗎啦，可以未？你哋滿意未？我都話我下個月會還㗎啦。我燒烤場啦，下個月啦，包你婚禮添噃，我下個月俾100萬你啊，包你個婚禮啊，下個月。你最好俾我同你講，你最好俾，唔好得把嘴，真係下個月啦，吹水邊個唔識吹啊？我係真係下個月會還，你會唔會啊？真係我下個月就同佢結婚啦嚇！阿妹妹，哇，平常心，我想問你咧，你係咪用 speaker 講電話㗎？你好勁㗎把聲。我興到不得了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咁你點樣啊？阿妹妹，你要求佢點樣？你有咩要求對佢？咩你知唔知好興啊？個18萬我知，我都明。如果係你咧，斗把聲食。嗱，唔係你聽先，你嘅意思即係話而家想個男朋友將呢18萬還翻俾你嘅親生父母係咪？係啊。咁你做唔做得到啊，哥哥？下個月玩啊，佢話。哥哥，所以我都諗唔明你哋啦嚇！你哋全部都，你哋講嘅唔好聽，你咁你還唔還啊？你快講啊！小遠啊，講真嘅，財到光棍手，一去冇回頭啊！佢根本係一個光棍嚟㗎。咁你還唔還啊？你聽佢講完先，你還唔還啊，哥哥？唔會。我都話我會還咯，我講得唔夠明白咩？咁你幾時還？即時還咗18萬，即刻講。我都講咗，我下個月就還俾佢啦。咁啲錢係咪喺你手上？明白咩？啲錢你有冇喐過？嗰啲錢已經喺個電手嗰度嚟啦。啲錢仲喺度，攞啲仲喺度嘅，點解唔可以而家還？有乜用啊？咁啲錢點解唔可以而家還？你講啦。阿小月冇辦法啦，訂咗酒席啦，下個月已經使晒啦。錢而家都係擺晒喺度，唔係話而家還唔到。如果你只係話而家信你個鬼咩？你話有心就18萬攞翻出嚟俾人哋為佢未來老母先啦。你等下先，你哋唔好出聲字，唔好嘈啊，唔好嘈住啊，得唔得？一個過嚟啊！我問你，咁你而家點解唔還呢？既然可以還嘅話，喂，嗰啲錢都唔關你哋事啊，係嘛？咁你連上嚟，你係咪想和好如初先？咁我係想和好如初，咁你就和好如初，咁你個女朋友目的好簡單啫，叫你還翻啲卡數，還翻個18萬俾佢親生父母，你做唔做得到？啲卡數係保證金嚟㗎，我都要保證佢親生父母要對佢好㗎，係嘛？你攞咗啲錢去做乜嘢保證金啊？使唔使用保證金啊？你收皮啦你！訂咗酒席啦，知多隻口嗰隻死仔啊！小雨，佢而家嚟訂結婚證，下個月就會飛起個妹妹，佢係嚟騙乜嘢婚？講大話，哥哥，講大話。我都係為我老婆好啫，嚇！我唔係為我老婆好咩？我想問下，呢啲錢難道使喺我身度咩？我自己一分錢都冇使過喺我身度，從頭到尾，使錢嘅都係佢。咁你咪俾翻佢咯！你講得咁大聲18萬喺度冇喐過嘅話，報乜撚嘢現金啫？馬上轉翻過嚟啊！馬上轉翻俾即刻轉，即轉微信轉唔轉得到啊，後生仔？即轉。我而家同我真正同我老婆去攞證，點解你哋就屌唔好再講呢句説話咧！轉翻18萬俾你呢個小妹妹先。你千祈唔好攞證啦，攞證啲債務就係平分㗎啦。人哋叫你還錢㗎，你正面回答嗰隻問題先啦。而家叫你還錢，你正面回答隻問題。阿妹妹，你出聲啊，妹妹。等我問下妹妹，你認唔認同我？你認唔認同我講你男朋友係騙你一分？你認唔認同得啦？認唔認同妹妹？嗱，小我都好微博，因為我同佢拍咗3年幾，而家又有咗3個月，我都唔知啊。26歲妹妹，我想話俾你聽，你知唔知咩叫蝦巴狗啊？為咗錢咩都得㗎，你而家白白俾佢攞咗38萬㗎啦，佢冇幫你還過1毫子，嗰20萬，你養父嗰20萬有冇嘢還過？你話啦，你做咗擔保人啊？係咪啊？唔係啊，用阿妹妹個名嚟碌出嚟㗎。咁咪係咯，成個碌抽嚟㗎。咁咪就係咯，咁即係你要孭飛啦，你要還息㗎咯喎，咁樣。唔使聽佢哋喺度阿子阿左。咁你想點啊？嗱，連咗上嚟呢個問題咧就擺喺度啦。我等下先，牙很痛。你中意嘅。你小飛，而家你攞決定你中意嘅，聽日我同你去攞證啊，咁樣係嘛？我去攞先啊！唔好啊！阿小飛，你真係諗錯㗎啦！阿妹妹，你真係諗清諗錯啊！你陣間我問你啦，我前面都已經攞20萬俾你，你做咩仲攞住佢哋個18萬？你究竟想點先？你回答我啊！哎呀，我俾錢啦，唔好再問啦，妹妹。我啱都講咗啦，都話保證金咯，嚇。關你鬼事咩？係啊，你將嗰18萬會即刻微翻俾妹妹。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咋臨你自己睇清楚啦，嗰啲 auntie 啊。妹妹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嘅。
你嗰個細佬係白血症啦，應該嚇。咁你嗰個男朋友攞啲18萬嗰時，有冇話過俾你知？你老豆俾咗18萬我，點有冇講過呢個問題啊？我唔知道啊，因為佢哋係私底下嗰嘢都冇同我講過，而且咁咪係咯，完全都未，你都唔知道嘅。呢個男人仲唔係騙財，騙埋色啦已經係咪？妹妹，其實我想問你一樣嘢，如果我個女呢，我就一定要我個女去某院起訴佢騙乜嘢分，全部財產追翻嚟。好啦，到最後尾，如果你一定要生呢個 BB 出嚟嘅，我會同我個女一齊養大呢個 BB。但係如果你話你唔想生嘅，我亦都會支持你。如果我個女係咁，我就一定係咁樣做，妹妹。呢個男人擺明係騙婚。如果你仲覺得唔係嘅，咁我就冇得辦啦，我教唔到你啦，妹妹。我邊度騙婚先得啊？我而家就同你去攞錢得唔得啊？我就即刻會轉翻俾你。你攞錢梗係攞啦，妹妹咁多錢攞，你真係啊！呢個妹妹傻啫嘛。係，你講。其實我依家都唔知點算，真係，因為我同佢喺埋一齊都有3年啦。3年你而家26歲咋，妹妹。佢而家知唔知你好清楚？聽佢講埋佢先啦。然之後咧，3年時間拍拖，人哋結婚20年啦，都可以離婚啦。你不如講埋佢啊！你講埋佢啊！你繼續講。都可以離婚。佢依家喺度一直講佢會還，但係我都唔知要唔要信佢啊，因為我唔知點解我心入邊講埋覺得唔踏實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冇唔踏實啊！同你講，你可以信你男朋友，但係你信咗你男朋友，信你男朋友一程，雙目失明。你聽下嗱，我又唔知道你哋兩個嘅關係咧有幾深啦，但係有幾即係最差都好差都好咧，你都可以接受佢嘅壞習慣，你哋已經走到咗結婚呢個地步啦。但係你要聽上邊嗰啲姐姐同埋阿姨同埋阿叔講喎，因為佢將呢啲錢係咪先？佢全部你攞住晒，但佢又冇還嘅喎，證明佢係一個唔負責任、唔守信用嘅人。即係佢冇口齒啊，同你講，佢蝦死你嘅妹妹。你同我講，你係咪好中意佢啊？係啊。咁如果你好中意佢嘅，上邊呢個阿樂哥，你不如咁樣啦，你係咪好中意你個女朋友先？你中意錢啫。嗱，唔好咁清晰先得㗎。阿樂哥，你話係定係唔係就得啦，樂哥。妹妹，聽我講兩句啦。陳家樂，我同阿樂哥答啦，係。我好愛你。你有冇搞錯？你仲答人哋係唔係？你仲同佢答埋？梗係啦。你同呢個妹妹講啊，佢係中意你啲錢咋，永遠佢唔係中意緊你啊，利用緊你。聽佢講先啦，小飛，我梗係中意我女朋友啦。嗱好啦，唔係講啦。如果你哋唔好出聲啦。如果係嘅話，你將啲錢先還咗俾佢。你首先要做一個有擔帶嘅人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點以身作則啊？佢有咗小朋友，你以後做係人，仲係做爸爸喎。你人哋嘅老公，人哋嘅爸爸。點解你唔以身作則咧？如果你呢啲都做唔好嘅話咧，你就三思而後行啦，妹妹唔好要啦呢個哥哥。唔要嘅情況下，仲要去某院起訴佢騙婚，追翻晒所有財產翻嚟，妹妹。我發現你呢個師奶個戾氣真係好重喎，喐唔喐就喺度教人呢啲嘢嚇。唔係你哋真係要不停喺度挑理教人嘅人，唔係用啲招啲嘢出嚟就係咁樣，就要到我攞把利器嚟鋸你。我講俾你聽啊！閪仔係唔係從一輩子都係食粥啊？你個仔啊！你哋而家就係見唔到人好嚇，上到嚟喺度阿哥講咁多，你有幾好啫？你而家係呃啲女人錢啫嘛？你有幾好啫？我真係睇唔到啊！你幾好啊？妹妹，我同你講一句好緊要嘅説話。如果一個男人好愛呢個女嘅，佢話喺向任何人介紹係我女朋友，唔會話俾人聽係我表妹。講俾你聽，妹妹。冇錯啦，清醒下，更加清醒啦！如果你係我個女啊，我左一巴時右一巴，左一句時右一句嚟西醒你啊，妹妹。咁陣間玩遊戲嘅時候似稱呼，唔係就冇結啦。係個共啱個。啱，硬氣啲，妹妹，硬氣啲。如果佢唔俾翻你嘅，就告佢詐乜嘢騙，一定要去某院攞翻晒所有自己錢財翻嚟。嗱咁樣先，小飛，我哋三年，你信唔信我先？咁你信啦，如果佢又用感情嚟帶你啦，咪30分鐘。同我哋3年嘅感情都冇，我哋經歷咗咁多嘢，你而家同我講呢啲，嗱，我哋即係調好個鬧鐘去攞個證。啱先講乜嘢？呢個女仔做啲嘢，我哋瞬間大家清楚好唔好？嚇，妹妹話，我都講你哋啲三姑六婆唔好喺度亂鬼喺度咁講喎。佢走咗啦，阿樂仔啊！如果佢唔還錢咧，阿妹妹話：如果佢唔還錢就唔好結啦呢個婚，我哋咪撐佢咯。妹妹走咗，妹妹走咗。係啊，閪仔快翻去食粥啊！冇食飯，快翻食粥。嗱，妹妹喺直播間嘅話咧，真係要起訴佢，你唔結，但係你要起訴佢攞翻啲錢，嗰度唔少錢㗎，38萬啊！我同你講聲啦，你今年28歲，你嗰招咁嘅嘢，我哋60歲大佬，我哋識咗有年啦。小哥上嚟係咪冇位啊？我落去啊，俾阿 Sam 哥上嚟鬧呢個，我落去俾阿位阿 Sam 哥。你咁嘅橋，唉真係，我唔知你點講，你女朋友能夠信你嘅，就你有啲，我好服你。
最衰你哋而家呢啲死人直播間啲咋咁嘅人啦，一個個喺度破人哋嘅感情，喺度知有錯，仲要有人上嚟繼續喺度講，我都唔知有乜好講嘅嘢喺度，多鬼餘啊！真係唔同你哋講咁多添啊！真係啊！快食咗啦，閪仔，快食咗！黐線嘅，因話閪仔快翻食咗。你黐線啊！唔係啊，哥哥啊，哥哥。走咗啦，哥哥。而家翻去食咗啦。死賴咗人哋喎，咁抵死嘅喎。做翻個人啦，喺下邊聽住啊！根本佢係光棍，坐到光棍手一去。唔係，佢應該係氹住佢。呢個哥哥仔都應該係好食懶飛嘅，我估計都係。買車嘅錢，主持乜嘢錢全部都係呃緊個女嘅。20萬就呃嚟買車嘅，18萬又呃嚟買車嘅。啊！呢個小夏話好明顯，空手道白狼啊，借雞生蛋，強大自己去揾第二個女人。應該係自己發朋友圈度話自己唔講啦，小月放我落去先。嘥